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咩咧？嗰個小棠菜有係收得嘅喎，咁樣嗱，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啦，個小棠菜係啦，非常之茂盛。好啦，嗱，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呢個小棠菜係啦，咁啊嗱，小棠菜咧又要成棵掹嘅啦，大嗰棵掹嗰棵啦，嗱應該就呢幾棵啦，好大棵嘅。OK，好，我掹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啊好似呢邊嗰啲大棵啲喎。好啦，嗱，我見到呢棵非常大棵啦，咁啊呢度嗱佢成熟晒㗎啦，嗱如果你唔掹咗佢咧，佢都腐爛㗎啦，最底嗰啲嗱見唔見到大家係咪？咁啊呢棵啊首先要掹咗佢先㗎啦，嗱咁都好易嘅啫，唔掹就咁樣細細啲搖佢先啦，咁啊搖佢一掹起佢㗎咯喎，係啦掹起成個掹起佢。嗱可以剪嘅，我呢個都係剪嘅，但係掹起佢最好啦，因為之後再種嘢咧都係要起翻呢啲頭出嚟㗎啦，咁樣我掹起佢就 OK 啦，咁樣 OK。好，咁啊一棵啦，咁我再嗱呢棵啦，嗱呢棵都係啦，嗱大家見到啦係咪？咁啊呢棵都掹起佢㗎啦，係啦呢棵，就係咁樣，呢個位嚇。擾擾佢咧，嗱擾擾佢蹬一蹬佢，咁啊唔好影響隔離嗰啲啦。如果你一大力一掹佢咧，嗰啲泥鬆咗咧，就影響隔離嗰棵啦嘛。咁啊擾擾佢一掹，咁係最好嘅方法。OK。好啦，嗱咁啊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嗱咁啊呢度6棵嘅，咁啊6棵啊都幾重嘅喎，都因為佢肯定好甜㗎啦。嗱，因為咁重咧，水分夠，6棵都有2斤，即係話嗰個水分好多㗎啦。咁啊非常之甜㗎啦，應該就嗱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啊頭先喺度剪咩？嗱剪咗個頭出嚟，即係嗰啲根出嚟啦，收一收佢。咁呢啲都係啦。咁我哋去街市買咧，佢都執好晒嗰啲頭，剪好咗佢㗎啦。咁啊底嗰啲咧，因為佢熟一滯咧，佢就會有些少係即係變轉到黃啦。咁嗰啲就唔要㗎啦。咁樣咁啊剪咗佢之後好靚嘅咁樣，俾大家望一望。咁咧都係呢個咁樣擺咧，喺呢個擺盤咁擺咧，就好似成個花咁樣嘅啦，係啦個花形咁樣㗎啦，咁樣 OK。咁嗱，再俾大家望一望啦，呢個俾大家望一望啦，就係咁啦，呢個情況。嗱就係咁樣啦，一棵就係咁樣啦，一棵就係咁樣。OK，好啦，嗱咁啊，今日多謝晒大家收睇啦，希望大家推介呢條片，中意食小棠菜嘅人睇下啦，係啊，中意種嘢嘅人睇下啦，咁樣。OK，多謝晒，拜拜。